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Henry 啊。咁今集呢，就講埋月本型其餘上色嘅部分啦。今集上色嘅部分呢，就會有軍用耳機啊、制服啊，同埋頭髮嘅顏色嘅上色風格啦。咁就由軍用耳機開始啊。軍用耳機嘅設計呢，特意選咗係同背包嘅底色一致嘅淺灰綠色做基準色。咁就協調翻個底色效果，咁就避免咗背包同埋個軍用耳機嘅顏色就唔一致啦，出嚟嘅效果就唔統一啦。第一層嘅灰綠色呢，我就薄薄地由第一浸啦。咁若果係唔均勻嘅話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呢就唔好令到佢結咗一嚿嚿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油完第一層之後呢，我哋就等佢乾透後就上第二層。咁上第二層嘅話呢，就會顏色嗰方面呢就會飽滿啲噶啦。接住落嚟呢，就開始調校個叢林三色迷彩呢個環節啦。咁我就選擇咗用淺啡色啦、深啡色同埋深綠色呢個經典組合配色。咁關於係由顏色嗰方面係漏底，就即係話好似透底嗰個效果啦。咁啊，如果咁樣嘅話呢，我哋等佢乾咗之後就補翻顏色上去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若果唔係嘅話呢，我哋疊加顏色上去嘅話，就會混咗上面嘅顏色，咁就會破壞咗迷彩嘅清晰嘅感覺。油好咗淺啡色啦，咁啊乾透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疊加咗深綠色上去。咁我習慣咗呢，深綠色嗰方面呢，就係會緊貼啲淺啡色嘅邊緣位畫上去嘅。咁我就特登係保留翻淺灰綠色嘅底色嘅部分出嚟。咁樣嘅話呢，可以令到兩隻顏色呢就會過渡比較自然啲啦，又唔會話令到嗰啲嘅色塊呢太過平均而好似好呆板咁樣。三隻色嘅比例呢就冇絕對嘅標準，而根據翻以深綠色為例啦，你可以大概係佔45% 度啦。咁啊可以模擬翻個樹葉啊、大自然嘅環境啊。咁背景嗰個方面呢，就用淺啡色，淺啡色嘅話大概都係40% 度啦，就作為一個輔助色啦。例如啊，好似泥土啊或者係枯葉。到最後咧，就深啡色嘅部分咧，大概係佔15% 嘅比例啦，用嚟模擬翻一啲嘅樹葉嘅陰影啊，或者係枯葉或者係深色嘅地方啦。咁喺塗裝迷彩嗰陣時，筆嘅要求咧，我就推薦係用2號筆至4號筆嘅平頭筆啦。咁因為筆鋒咧就會比較細啲同埋硬挺啲，容易啲控制線條啊，同埋色塊嗰個大小嘅。上色呢，要順住係筆規則嘅形狀，咁啊，比如就係話淺啡色嗰陣時，咁就唔好整體嘅方塊畫圓塊。例如好似泥土嗰啲嘅自然嘅形態啊，只要係個顏色唔好透底，填滿佢就可以噶啦。咁若果你係由第一層係透底嘅話，唔緊要，乾透咗之後呢，我哋只要補翻顏色上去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喺油迷彩嗰陣時，形態嗰方面呢，就好似比較自然啲、順滑啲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喺塗裝嗰陣時呢，有一樣嘢都要注意啊！我哋唔好掛住淨係由正面啊，尤其是佢嘅側面啊，同埋一啲嘅邊緣位嘅話，我哋都唔好忽視啊！記得要補翻顏色落去啊！例如話好似耳機啊、耳罩嘅邊緣位啊，咁嗰啲位置我哋一定要補翻顏色，咁先至顯得整體個效果呢，就先至均勻嘅。最後啦，我哋就補翻深啡色上去嗰陣時咧，就唔好咁拘謹，
順着前面嘅淺啡色同埋深綠色嘅顏色嘅罅隙嗰度補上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大概係佔15% 左右到啦。比如話深綠色嘅顏色嘅角落頭，就點一點嘅啡色嘅位置度上去，就模擬翻樹葉嘅陰影。亦都可以喺淺啡色嘅位置度點少少深啡色上去。咁樣嘅話，亦都可以模擬翻泥土裏邊嘅嗰啲嘅枯葉啦。隨意一點就可以噶啦。咁啊，感覺上咧有一啲嘅自然嘅感覺。其實迷彩塗裝咧嘅魅力咧就係隨心，每一個落筆嘅力度咧同埋色塊嗰個嘅形態咧都唔一樣嘅，所以咧成品咧就永遠都係獨一無二。獨一無二咧就係我哋做手工塗裝呢一個嘅最大嘅樂趣嘅地方。咁最後咧就處理乙本型嘅作戰制服同埋髮型啦。制服顏色嗰方面咧，我就選擇咗用801號。801號嘅顏色嗰個飽和度同埋嗰個灰度咧，剛剛就係恰配好科幻軍事風。另外護甲啊、護膝同埋皮靴嗰方面咧，我就用咗802號顏色。咁呢個顏色咧，喺科幻嘅動漫迷嚟講，通常就會用喺骨架嘅方面嘅，因為深灰帶冷調一點啊，既可以同制服形成一個深淺度嘅對比，又突出咗護甲嗰個硬殼嘅感覺啊。喺髮型塗裝嗰方面咧，就可能會講多少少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可能係落得太多嘅稀釋液啦，咁啊，所以嘅顏色咧就會比較淡。咁啊，唔緊要啊，等佢乾透先。咁啊，乾透咗之後咧，我哋再補翻顏色上去啦。咁今次我就補咗大概3至4層到啦。咁啊，每一層咧都係薄薄地油上去嘅。咁只要等到佢乾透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油第2層上去噶啦。頭髮嘅造型咧就冇話走去日式漫畫髮型嘅路線啊，而係順住頭髮嘅生長嘅紋理，用細筆一筆一筆咁樣畫翻落去啦。咁比如話好似頭頂咁樣，頭頂嘅頭髮嘅方向，咁我哋就沿住嗰個方向咁樣掃落去，營造翻頭髮嗰個蓬鬆嘅層次感出嚟啦。咁頭髮嘅顏色嗰方面可以加少少嘅白色落去，咁令到頭髮嘅話有自然垂落嚟嘅效果同埋輕盈嘅感覺，同埋多啲嘅層次感啊。咁樣畫出嚟嘅話咧，就會頭髮咧就會立體啲，亦都會顯示到乙本型嗰個人嘅風格啦。全部塗裝咗之後咧，就建議咧就可以噴薄薄地一層嘅消光漆上去啦。記住啊，少少地薄薄地就可以噶啦。就噴一層啦，一層就都好足夠噶啦。太多嘅話咧，顏色就會變暗咗噶啦，就反而會蓋咗整體個色調噶啦。嚟到呢度啦，乙本型軍事風格塗裝咧就已經完全完成啦。從軍用耳機嘅底色統一，再到去呢個迷彩嘅比例嘅控制啊。雖然係卡通嘅設定，但係每一個部分咧都圍繞着真實嘅軍事嘅感覺，同埋個人嘅風格做出嚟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成品啦。咁下一次咧，我會帶另外一個角色塗裝嘅過程噶。下一集再分享其他嘅塗裝技巧啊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